寺院嚟嘅人壽寺。頭先呢個你唔係你嗰個咩嚟嘅咩？哇！呢棵嚟㗎。係咯，你好似有 mark 到嘅喎。有。哇！呢棵幾多千年咧？有冇千年啊？有冇1000年啊？唔係呢啲係咪一公一乸？啊，唔知喎。係喎，嗱呢邊有喎，唔清楚係咪？成雙成對嘅喎。好似守護神啊，守護神嚟嘅。嗱呢啲咧肯定有靈性嘅，呢啲唔好搞啊！呢啲樹一定唔好話真係擒下爬下嘅，唔好啊！一定有嘅呢啲，一定有咧，尤其是喺寺院嗰度咁大棵，一定有嘅。即係唔係話樹嘅本身有，即係呢啲樹咧，樹帶好遮陰、好乘涼啊嘛，咁會係吸引嗰啲有靈性嗰啲去嗰度去遮陰乘涼。所以見到啲咁嘅大樹繩咧，就尊重佢啲。咁解樹啲咪係樹植物嚟噶嘛？咁嗱，咁我今日解釋咗俾你聽嚇。犀利啊！呢隻有個3個人先。一個大舞台喎。啊呢度。哇！幾多人先諗得過去啊？咪真係要攞落嚟喂，嗰種氣氛咧，氣氛唔同，個感覺啊，喂喺上面唔同，落嚟講唔多，形容唔到，形容唔到。即係你好想喂，頭先原來我哋搞錯啊，其實喺呢度，哇！呢嗰種喂，幾犀利啊！喂，影張相喎！嗰種身體感受係唔同啊。不過咧，如果我哋喺度飲咖啡，就好或者會打少咗寺院。不過如果揀真係揀呢度，其實哇好舒服，唔知點解，成個 feel 啊！我關樓關張時，哦個地方啫，唔係棵樹，唔係棵樹。哇幾多人有睇先？我估計1、2、3、4、5，冇10個都差唔多啦，8個啊，8個啊，好 feel 好 feel 好 feel。張木係個張啊！喂，空姐，登機空姐。喂，有啊，有得登機喂，又要飛不似預期。嗰啲咩機種啊冇研究喎，我唔係乜都識㗎大佬。山寨啊！啊？山寨機嚟嘅。山寨，唔係應該俄羅斯款咁啊？中國係啊，俄羅斯專家，影唔到個翼。中國機廠影到。嗰啲唔知第幾批嗰啲飛機係嘛？好。好人好。啊，如何保證降落時候個轆一定落到嚟咧？打開咁啊，個轆落唔到嚟，咁一定要保障呢樣嘢。係咪揾個人匿喺裏邊？啊，撳掣撳唔到咧，就人手去拱個轆出嚟咧，係咪啊？冇得經常去喎。我就係話，咁你降落嘅時候點樣保證100%個轆會落到嚟咧？係咯。係咪咁咁落唔到嚟係大劑㗎嘛？試啊嘛。好啦，而家充滿好奇感啊！希望影到啲嘢嚇。2020年，咁即係唔關事啊！呢個1980年，我後邊睇翻落去，哦，佢話呢架咧係咪啊？呢個主席專用機啊，1970年，我國巴基斯坦3架同型飛號叫3叉戟飛機，哇！犀利啊，真係犀利，犀利！自豪感！